好，好，好，各位弟兄姊妹，咁咧，我哋今日嘅早堂崇拜，正式開始，首先咧，我哋先有一個祈禱先，好嘛？天父，我哋多謝你俾我哋今日咧，雖然係一個風雨嘅日子當中，但係咧，主真係咧冇任何嘅風雨可以阻擋咗我哋嚟到去敬拜你，神啊！所以我哋將到我哋今天喺網上嘅呢一個嘅崇拜嘅時間交託俾你，求你祝福我哋無論咧我哋今日係透過呢一個嘅網絡嚟到一齊敬拜你啦，同埋都特別祝福。陳家耀牧師佢今日咧嚟到去正道嘅時候，求主你使用佢，透過佢嘅口咧，你將你嘅話語進入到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嘅心當中，讓我哋更加認識你嘅心意。多謝主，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名求，阿門。Amen。好，弟兄姊妹，請聽呢一個嘅宣召經文。宣召經文喺呢一個嘅詩篇99篇第9節，聖經裏面講到，佢話：你們要尊崇耶和華我們的神。在他的聖山上下拜，因為耶和華我們的神本為聖。接住落嚟咧，我哋會用兩首詩歌一齊嚟到去敬拜神嘅。咁咧，我哋一齊嚟到去唱呢兩首嘅詩歌。喺詩歌唱播放嘅時候咧，我會先將大家嗰個咪咧嚟到去全部校為靜音先㗎。心意中讚歌聲，求在你的翅膀，願你指引救拯。為主高唱頌讚新歌，應神咒詛，各軍歌聲齊，主你照是我主，各邦一之中，讓這歌盡見主光高照主天，慈愛格作主，也是雙手並肩我們有說。願榮愛蘇醒，心獻頌讚歌聲，投在你的翅膀，願你施恩救拯。願榮耀歸主，高唱頌讚新歌，同和現實奏鳴，樂韻歌聲齊和，全地至高。是我主，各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獻主，榮光高照諸天，慈愛達到穹蒼處，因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全地至高是我主。
讓我哋多謝你，因為你真係咧一位非常之慈愛嘅上帝，所以繼續落嚟，我哋都會用第二首嘅詩歌嚟到去頌揚主你嘅名字。我哋要將呢首詩歌獻上俾我哋做當時嘅禱告。在我心中有千百萬心聲，來呈獻給我天上的主，願讚美頌揚都一一歸給你。主你是偉大完美，在我心中有所不盡感恩，來呈獻給我天上恩主，願見證傳揚主恩典多麼美，感激你常顧念扶持，齊真心情獻讚美給你，盡我心意頌唱每篇的詩句，齊舉手呈獻敬拜永遠歸給你，為你我獻上頌讚。在我心中有千百萬心聲，來呈獻給我天上的主，願讚美頌揚都一一歸給你。主你是偉大完美，在我心中有所不盡感恩，來呈獻給我天上恩主，願見證傳揚主恩典多麼美，感激你常顧念扶持，齊真心情獻讚美給你，盡我心意頌唱每篇的詩句，齊舉手呈獻敬拜永遠歸給你，為你我獻上頌讚，齊真心呈獻讚美給你，盡我心意頌唱每篇的詩句，齊舉手呈獻敬拜永遠歸給你，為你我獻上頌讚，為你我獻作活祭，讓我永化作活祭。主耶穌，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咧可以咁樣嚟到去敬拜你，所以主多謝你，其實繼續祝福我哋以下嘅崇拜嘅時間，多謝主，聽佢祈禱，奉耶穌名求，阿門。
接住落嚟咧係讀經嘅時間，咁我哋今日咧讀嘅聖經係喺詩篇134篇1至3節。聖經裏面咁樣講到，佢話：來稱頌耶和華，夜間侍立在耶和華殿中，耶和華的僕人當向聖所舉手，稱頌耶和華。願造天地的耶和華從錫安賜福給你們。今日咧，我哋好高興咧，就請到屯門新生命堂嘅主任牧師陳家宇牧師喺我哋當中咧嚟到證道。佢今日證道嘅題目咧就係每當敬拜時。咁我就將個時間咧就交俾阿陳牧師啦。好，謝謝陳牧師嘅介紹。咁啊，相信咧好多弟兄姊妹喺過去都有對我有啲嘅認識噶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就今日就唔多作介紹啦。但係好感謝神俾我哋可以喺風暴風雨之中咧，我哋仍然都有個時間一齊咧可以去到崇拜。咁啊，今日咧我哋咧會同弟兄姊妹去所睇嘅聖經啦，就係頭先剛才所讀嘅詩篇134篇第1到3節。我想同弟兄姊妹咧去探索一下敬拜呢個嘅課題。可能咧一講到敬拜呢個課題嘅時候咧，弟兄姊妹可能會常常咧會思想到就係可能同音樂有關啦，同彈奏樂器有關啦，可能一啲嘅比較技巧上邊嘅事情。咁我相信咧技巧嘅事情咧，你哋教會嘅年青人啦，或者係陳牧師咧都非常之厲害啦。咁所以我就轉移，就唔同大家講技巧啦吓。咁我哋咧就同大家講下敬拜嘅內功心法嘅問題。咁啊，一個故事啦，即係有一件事件咧，就發生咗喺美國19世紀咧，係一個嘅 court case 嚟嘅，係一件嘅法律事件嚟嘅。咁呢個法律事件係咩咧？就係講緊一個叫做威廉林克嘅衛理公會嘅信徒啦。咁佢唱歌咧係走晒音嘅，完全唔啱音嘅，甚至乎咧佢走音都唔緊要，佢仲要揸咪唱揸咪都唔緊要，仲要成日 overrun，成日超時咁令到咧身邊嘅弟兄姊妹咧好困擾咁樣。咁唔知道咧，弟兄姊妹平時翻教會唱詩歌嘅時候咧，即係有冇留意到身邊可能都有啲弟兄姊妹咧唱歌係走晒音咁啦咁我哋唔好舉出嚟啦咁因為咧佢都係好真誠去敬拜神噶嘛，係咪？咁同埋佢冇揸咪唱我哋應該好欣賞佢先係嘅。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佢開始咧令到身邊嘅呢個威廉咧，令到身邊嘅弟兄姊妹覺得佢好擾亂咧教會嘅崇拜秩序啊。咁甚至乎咧有啲教會嘅長老就因為咁，知道佢今個禮拜主令咁佢就我唔翻嚟聚會啦咁樣，甚至乎牧師咧就為咗因為避免咗衝突，甚至乎避免咗呢個嘅即係走音環節咧，所以佢就直頭將唱詩歌敬拜嘅時間咧就改為讀經崇拜，就咁樣就算數啦。仲不特止甚至乎咧有啲嘅弟兄姊妹咧就將佢告上法庭個理由咧就係擾亂崇拜教會秩序咁樣咁我唔知道即係香港有冇呢啲咁嘅法例啦咁樣。咁初審嘅時候咧，梗係即係法庭真係判佢有罪先搞笑喎。咁象徵式有個罰款啦嚇，咁大概咧換算為今日嘅港幣，大概就叫做1毫子即係個象徵式嘅罰款。咁呢個象徵式嘅罰款咧，就即係當係一個警戒啦。你唔可以咁樣再擾亂啦咁樣。咁但係佢又唔憤氣係咪？我敬拜神啫嘛，點可以咁樣就俾人告咧嚇？即係1毫子雖然唔係啲咩錢，但係我係真誠嘅敬拜神嘅，所以咧佢就上訴。咁去到上訴庭嘅時候咧，最終法庭咧就認為佢真誠嘅敬拜神，即使可能佢敬拜嘅方式有唔完美都好啦，但係佢都唔應該因為咁樣咧而去到受到懲罰嘅。咁我唔知道各位弟兄姊妹你去點樣去睇呢件事情啦。其實講到敬拜讚美，其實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常常都會做嘅事情，喺教會裏面可能我哋嘅崇拜啦、祈禱會，我哋都會一樣有詩歌敬拜。甚至係我哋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成日都會即係去到靈修好，我哋自己親近神，都會透過敬拜去到開始，因為我哋會覺得敬拜神係一個好重要嘅方式，去到幫助我哋去到咧，讓神去介入參與我哋嘅生命，亦或者亦都係讓我哋能夠放下一切，係嘛，去到神嘅寶座面前，去到親近佢嘅時間。所以今日我哋講到敬拜嘅時候，其實親愛弟兄姊妹，我哋唔係淨係單單去講到一個外在嘅敬拜嘅表現嚟嘅，而更加多嘅時候，當我哋提到講敬拜嘅時候，我哋係 challenge 緊、挑戰緊我哋一班嘅弟兄姊妹，係用一啲乜嘢嘅方式、乜嘢嘅心態去到敬拜神。
嗱，我喺呢度咧又要澄清啊，因為成日咧都可能喺網絡上弟兄姊妹就會睇到好多文章啊，或者好多人會講就係啊，我哋咧應該要着重內在嘅敬拜、心態嘅敬拜，就多過咧外攻心法啊，就咁啊，所以冇所謂嘅呢啲嘢可以隨隨便便嘅啊，甚至乎咧覺得今日有啲人咧嘅敬拜咧就好浮誇嘅。其實親愛弟兄姊妹，我唔係想去到咧即係打對台啊，而係講內在重要，外在唔重要。其實我想講兩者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如果有機會，將來咧，我哋去到探索多啲關於敬拜嘅主題嘅時候，你就會明白其實聖經裏邊都好着重外在嘅敬拜嘅模式。但係今日好想同大家去講就係其實原來我哋平時當我哋好講外在嘅時候，因為外在好容易處理嘛。你走音咪叫你練翻啱佢咯。你着短褲踢拖人字拖翻教會崇拜唔得㗎，要着翻條長褲要着翻件西裝褸要着翻對鞋先翻嚟崇拜。喺外在嘅敬拜嘅模式嚟講，我哋好容易去處理得到。但係當我哋去到講，原來敬拜，當我哋講，每當我哋敬拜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講緊內功心法係講緊，我哋有冇將嗰個態度啦、焦點啦轉移去到翻去神嘅身上。原來當我哋冇將個焦點放喺神嘅身上嘅時候咧，我哋就好容易會俾嗰啲外在嘅事情去拉走。即係例如我哋去到敬拜嘅時候，係咪？我哋咧就好容易俾一啲嘢帶走咗，我哋不能夠投入啦。例如我以前年青嘅時候啦，我哋去到一啲嘅聯合聚會，去到詩歌敬拜讚美，咁好感謝神啦，我哋一齊去敬拜讚美。但係當個詩歌一唱嘅時候咧，發覺咦，點解佢唱呢首詩歌嘅旋律我係認識嘅，但係佢唱嘅歌詞咧我係唔認識，一唔熟悉嘅時候咧，我就成個人就醒一醒，哎呀死啦，點算好咧？好似就即刻集中唔到，就將俾外在嘅氣氛啦、環境啦，就打擾咗自己敬拜神嗰個嘅狀態。親愛的弟兄姊妹，我想鼓勵你嘅係啊，有時我哋嘅敬拜唔完美樂手都可能會有失腳即係可能有時做得未係咁理想嘅時候，我哋唱嘅詩歌嘅版本都可能有唔同嘅時候，可能有啲嘅歌啱音與唔啱音啊，或者係嗰個對於嗰個帶主領敬拜嘅人嘅衣着外形你都會受到影響。但係如果神先至係嗰個焦點嘅時候，我哋即使身邊嘅嘢可能有啲缺陷，其實我哋係咪都可以繼續去敬拜讚美神呢？我換一句說話講，如果一場敬拜讚美只係得一個觀眾，呢個觀眾係上帝嘅話，其實身邊我哋所有人就係樂手啦，或者係我哋係合唱團啦，我哋係詩班啦，其實身邊嘅人仲係咪咁重要呢？反而會唔會係我哋真正嘅心口合一嘅去到敬拜讚美，我哋先至真正能夠去到表達緊我哋心中對神嘅敬畏呢？今日我哋所睇緊嘅詩篇嘅100嘅呢個嘅34篇嘅時候，我哋會知道其實係一個叫做上行之詩。上行之詩就喺聖經裏面可能被真係利未人祭司佢哋收編成為一個詩集，彷彿咧就係一種咧就係呼籲以色列人，佢哋翻到去耶路撒冷嘅時候，佢哋去獻祭時候所重唱嘅15首嘅詩篇。有啲解經家啦會認為就係佢哋咧，當佢哋上耶路撒冷嘅時候咧，有15級樓梯啦，每行一級樓梯就會唱一首詩篇啦咁樣。咁無論如何都好啦，你採取咩嘅向度都好啦，總之134篇就係喺呢個上行之詩裏邊嘅最後一首。其實中間好多詩篇你都認識嘅，例如我向山舉目啦，我嘅幫助從何而嚟，呢啲詩篇啦，或者白日太陽唔傷害我，夜間月亮亦都唔會害我，呢啲等等嘅經文咧，其實係我哋好熟悉嘅，我哋成日都會重唱或者係我哋會讀嘅詩卷嚟㗎。但係去到134篇嘅時候咧，你可以形容為就即係可能係去到一場演唱會嘅最高峰，最後一首歌 encore 㗎啦，或者係去到一場敬拜讚美嘅聚會裏邊最高峰，可能回應詩嚟嘅嗰個時候所重唱嘅一個詩，一個嘅詩集，甚至乎你可以形容為會唔會就係唱完呢首詩之後，彷彿就係一個節期嘅完結，啲人就要離開，回到喺佢哋自己工作嘅環境裏面，離開佢哋所真係佢哋嘅耶路撒冷，佢哋敬拜嘅中心，翻去生活嘅當中。彷彿咧喺呢段嘅詩篇裏邊，解經家去形容為，彷彿咧就係一啲朝聖者喺聖殿去到敬拜神、敬畏神嘅時候，喺到最後嗰個 moment，佢哋咧喺度流連忘返，唔捨得走。我唔知道弟兄姊妹你會唔會係咁喎？聚會完咗之後咧，你唔捨得走，完咗之後咧想同弟兄姊妹傾下偈啦，有啲禱告嘅時間啦，依依不捨。呢個咧就彷彿咧
就係類似咁樣嘅狀態啦。甚至乎咧，去到夜晚啦，啲祭司咧都上班啦，即係上夜班啦嘅時候咧，啲人先至開始各自回家，互相祝福嘅心情。其實我哋睇短短嘅3節，我哋或者睇翻嘅背景，我哋就會更加明白到呢個詩人所記載嘅呢一段嘅詩篇所表述緊朝聖者嗰種嘅心情。佢哋嗰個敬拜嘅核心係提醒緊，我哋唔捨得啊，我哋好想喺神嘅同在裏面啊，我哋好想去互相祝福啊，我哋好想咧祈求上帝嘅神嗰種嘅賜福啊。所以你會睇到喺呢段經文裏邊好多出現嘅就係耶和華，耶和華。甚至乎你會睇到有3個字係成日出現嘅，就係稱頌，稱頌。喺原文嚟講，仲有一個字係同稱頌係同一個字根嘅，就係賜福。你見我喺熒光幕裏面 highlight 咗綠色嘅字同埋紫色嘅字。哇，原來稱頌或者賜福同埋耶和華呢個嘅字根喺整個嘅134篇嘅裏面咧，成為咗一個好重要嘅主旨。今日咧，我知道教會今年嘅主題係講到扎根真理，活出基督。其實主耶穌基督嘅生命，其實就係一個敬拜神嘅生命。彷彿喺黑夜嘅裏面，佢都仍然去到尋求佢自己嘅天賦，尋求神嘅心意。佢哋都係禱告，佢都係帶住門徒喺黑夜嘅裏面去到敬拜。親愛弟兄姊妹，盼望今日呢個主題，呢個信息讓我哋真係喺敬拜嘅當中去學習詩人點樣去到教導我哋嘅內功心法，亦都喺當中我哋去明白主耶穌點解能夠喺黑夜嘅當中，我哋去到敬拜讚美我哋嘅主。讓我哋一齊去同心先去禱告，然之後繼續。親愛主耶穌，我哋去感謝神你帶領喺我哋今天嘅早上嘅崇拜。神喺風暴嘅入邊，喺洪水泛濫嘅時候，你仍然坐着為王。主啊，你坐着為王到永永遠遠，你仍然配得我哋去敬拜讚美。冇嘢能夠影響到你嘅主權。今日我哋雖然喺洪水泛濫嘅當中，但我知道你係我哋嘅拯救，你係我哋嘅幫助，你係我哋嘅救主。願意咧，你真係賜恩喺上望海浸信會嘅每一個弟兄姊妹當中。當我哋去到尋求你敬拜你，當我哋細聽神你自己嘅話語，你嘅恩言嘅時候，我哋唔單止係聽咗一篇嘅信息。你嘅話語進入喺我哋嘅生命，成為我哋嘅磐石扎根嘅時候，我哋活出嚟，好讓我哋嘅生命係扎根基督，好讓我哋嘅生命係活出真理，活出基督。所以願意今日你使用真係呢個嘅信息，使用呢幾節嘅經文，讓成為我哋嘅提醒，亦都成為我哋當中嘅鼓勵。我哋讚美你，奉耶穌嘅名祈禱，阿們。第一節嘅經文，我哋第一個主旨，我哋要同弟兄姊妹分享嘅係，當我哋敬拜嘅時候，提醒緊我哋夜晚係更加需要敬拜。經文話俾我聽，你稱頌耶和華，侍立就喺耶和華嘅殿中，耶和華嘅僕人啊。呢度強調緊夜間侍立嘅僕人。從我哋喺一啲嘅歷史嘅裏面，歷代志上，我哋就會明白，其實利未人咧，佢哋係晝夜公職嘅，佢哋係輪班制嘅，會有早班，亦都會夜班，確保咧聖殿嘅香火，佢哋嘅敬拜讚美係不間斷嘅。即係話佢哋講緊，佢哋朝早有一班人當值，夜晚都有人當值。但係弟兄姊妹，我哋都好明白噶啦，夜晚係一件最艱難嘅事情嚟嘅。唔知道中間我哋有冇啲弟兄姊妹翻夜班嘅咧？翻夜晚嘅時候咧，梗係有一樣嘢咧，成日都會做嘅，可能食下宵夜啦。即係如果你翻工嘅時候，可能咧你要企起身喐下啦，拉下筋啦。因為如果唔係嘅話，你會點啊？可能你會瞌着，甚至乎即使早1個月嘅時候，唔知弟兄姊妹有睇世界盃啦嚇，咁睇世界盃凌晨2點啊、3點啊、5點啊咁樣。就算一啲咁刺激咁期待4年一度嘅盛事都好啦，去到某啲嘅時間咧，你都梗係咧覺得好眼瞓，好想揾啲嘢做下。事實上，親愛弟兄姊妹，的而且確，當利未人去到侍奉嘅時候，佢哋喺夜晚都係好唔容易嘅，安靜嘅環境啦，疲倦嘅臨到啦，甚至乎夜晚好似都冇人睇到佢啦，呢個敬拜會唔會係嚟得更加真實咧？你諗下，瞌着咗唔緊要啦，都冇人知，都冇人嚟，攰都唔緊要啦，你頂住先，俾我瞌15分鐘之後到你，會唔會呢一種甚至乎冇人睇到嘅時候，求其啦，快啲做完，快啲去休息下啦。原來越係夜晚嘅敬拜，仿佛提醒我哋嗰個敬拜係更加嘅真實。換轉今日嘅角度，其實係咪提醒緊我哋嘅弟兄姊妹？當我哋嘅生命喺黑夜嘅時候，可能你好艱難，可能你好孤單，可能你好軟弱，可能你好疲乏，可能你經歷緊人生最黑暗嘅時候，最疲倦嘅時候，甚至乎你會覺得
當我哋人生經歷緊一個叫做神冇睇見你嘅時候，你覺得我嘅禱告神冇聽嘅時候，你個世界陷喺崩壞，陷喺一個黑暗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算啦，神都聽唔到啦？神啊，你明噶啦，我依家咁艱難，你仲要我祈禱，唔緊要啦，我已經盡咗我能力嘅，算啦，好唔好啊？會唔會我哋係咁嘅態度、咁嘅心態咧？還是我哋可以學習詩人一樣，我哋去到將操練我哋嘅心智，操練我哋嘅意志，我哋喺呢個時候仍然將我哋嘅心、將我哋嘅態度、將我哋嘅焦點、將我哋嘅眼目向我哋嘅神去舉手。親愛弟兄姊妹，我稱呢個為夜間嘅敬拜。喺近東嘅文化裏面，唔係淨係基督教，唔係淨係猶太人，佢哋會有呢個夜間嘅獻祭嘅。但係好多嘅廟宇，好多嘅民族，佢哋嘅獻祭，佢哋唔係講緊去敬拜啊，佢哋嘅獻祭係佢哋祈求佢哋嘅神明去到毀滅，去到消滅，去到拒絕黑夜。佢哋以消滅咧為一個目標。但係咧喺耶和華我哋嘅信仰嘅裏面，我哋睇翻創世記，你就會明白，神冇消滅或者係拒絕黑夜，反倒神會話有黑夜有早晨。神看為好嘅，即係話喺夜間嘅裏面，喺黑暗嘅當中，神睇為都係一種佢嘅創造，佢嘅秩序。如果神學嚟講，黑暗只不過係形容為神未未被神光照嘅一面嚟嘅啫，但係仍然係屬於上帝嘅一面。如果我換翻今日我哋嘅說話，其實日頭係人活動嘅時間，係咪？人朝早起身啦，吸收呢個太陽啦，我哋起身嘅工作啦，我哋去享用或者我哋團契都喺日間進行。但係當夜晚咧，有夜晚來臨嘅時候，正正就係人休息嘅時候。夜晚來臨嘅時候，神讓植物啦，神讓動物啦，有佢哋生存嘅空間。神睇為係一種嘅秩序。所以親愛弟兄姊妹，我哋唔好以為黑夜係一件好差嘅事情。成日嘅禱告嘅神啊，我而家面對緊好痛苦啊，好艱難啊，你幫我攞走呢啲嘅黑暗啦，你帶領我哋離開呢啲嘅痛苦啦，好似主耶穌咁祈禱係咪啊？攞走我哋呢個嘅苦杯啦。但係親愛弟兄姊妹，往往黑夜來臨嘅時候，聖經裏面提醒緊我哋呢個可能係一個更新同埋被祝福改變嘅時候嘅來臨。所以親愛弟兄姊妹，夜間可能係孤單，可能係疲乏，可能係幽暗，可能係艱難痛苦。但係正正就係挑戰緊我哋嘅信心，我哋要舉手去到敬拜。舉手敬拜唔係淨係喺你喜樂嘅時候，聖經挑戰緊我哋喺我哋艱難，喺我哋嘅困境嘅當中，我哋越係要舉起我哋聖潔嘅手，顯現我哋對上帝嗰種嘅信靠。唔係我哋嘅能力，係我哋可以信靠嘅意思就係我哋挨住神啦，我哋挨住主啦，主啊，我哋冇力啦，我哋點都好，我哋舉起我哋嘅手去到蹦住佢啦。所以下次弟兄姊妹翻到教會當中敬拜嘅時候，你唔好吝嗇。當我敬拜主領鼓勵我哋要舉手敬拜嘅時候，我哋就要舉手敬拜。可能你好喜樂，哈利路亞，咁我哋舉手敬拜。或者我哋覺得好疲乏、好艱難，你會覺得我哋個屋企，我個仔女啊，我個孫啊，佢哋面對緊咩困難啊、疾病啊，佢哋又唔聽話啦，我個老公同我關係又唔好啦，唔緊要，我哋將呢啲交俾神。挨住我哋嘅主，向神表明我哋嘅無能為力，但我哋仍然向神舉目，向我哋嘅神去觀看，讓神嘅能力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喺我哋生命嘅黑夜裏面去到更新改變。你要記住，黑夜都係上帝所創造，佢冇消滅黑夜，佢要讓黑夜成為佢嘅創造，成為佢嘅生命嘅秩序。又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弟兄姊妹，黑夜更加需要我哋彼此提醒嘅，所以利未人啊，祭司佢唔係一個人侍奉咯，係一班人嘅。當我哋軟弱嘅時候，你諗下，你思念一下，如果我哋好疲倦，我哋一個人會點啊？算啦，由佢啦，求其啦，即係可能你個生命都會好吃，是但啦。我翻到嚟教會，我已經覺得我自己好叻噶啦，我仲會開口祈禱，我自己已經覺得好叻噶啦。但係呢度就話，我哋要稱頌耶和華，係原來當我哋軟弱嘅時候，有剛強嘅人去呼籲我哋嘅時候咧，我哋仿佛會點啊？我哋仿佛會有人支持我哋，提醒我哋，我哋唔好軟弱啦，我哋要一齊去到讚美神。因為你軟弱，有人嚟鼓勵你；到有人你剛強，你身邊有弟兄姊妹軟弱，咁點啊？你成為鼓勵人嗰個彼此嘅提醒。我好記得嘅，有一次我敬拜讚美嘅時候，我嗰段時間經歷好大嘅壓力啊！壓力咩咧？因為教會有購堂，有經濟嘅壓力啦。因為購堂
可能亦都產生咗好多嘅誤會啦、人際嘅壓力啦，同一啲嘅經濟嘅壓力啦，教會有冇係咪同心合意嘅問題，一時間壓晒出嚟啊！咁啊，我好困擾啦，好冇力啦，亦都好冇信心啦，心裏邊甚至乎有少少苦毒啊！咁我同一個牧者去到祈禱嘅時候，因為我哋祈禱係咁嘅，第一個重點咧就係一齊感謝神先。但我嗰刻我完全感謝唔到神啊！但係又要感謝神啊，咁點咧？咁我只係作咗個祈禱啫，我就同神講：神啊，呢個禮拜我唔死，我就已經好感謝你啦。咁樣，喂，好苦毒係咪啊？但係我學習感謝神咯。咁啊，跟住我牧師啊，咁啊，跟住同我祈禱啦。咁佢嘅禱告咧，又係為我感謝神咯。佢鼓勵，喺一個禱告裏邊又鼓勵到我。佢話係神啊，原來當我哋生命氣息都係你所賜嘅時候，原來你真係會逗住我哋嘅。當我哋有時失腳跌咗落懸崖，你又會扶起我哋嘅。咁我就被佢嘅禱告都有所鼓勵啊！因為弟兄姊妹，當我哋最困難嘅時候、最黑夜嘅時候，完全交託俾神，我相信神會掌權同埋帶領我哋嘅。我哋相信神嘅恩典，佢臨在喺我哋生命嘅時候，就好似主耶穌喺佢最艱難嘅時候，佢都提醒緊我哋，越係黑暗，其實我哋就越要敬拜。所以咧，即係親愛弟兄姊妹，可能咧你唔能夠現場回應到我，但係如果大家都記得我呢幾年嚟到講道，都成日都會鼓勵弟兄姊妹同你隔籬嗰個講點樣，我鼓勵你唔使喺個 comment 度打啦。真係，當你見到生命裏面見到有個弟兄姊妹都你謝謝地啊，呢排我哋開始要行埋去，我哋一齊祈禱啊，唔使講咁多，搭住佢膊頭為佢禱告，搭住佢膊頭同佢一齊祈禱敬拜讚美。好多時候醫治。好多時候就喺當中發生，好多時候聖靈嘅同在、神嘅能力、神嘅醫治或者係佢幫助，就喺嗰刻會發生。越係黑暗，越係要敬拜讚美神。阿們。第二樣嘢想同弟兄姊妹講嘅就係，當我哋敬拜嘅時候，提醒緊我哋，神係我哋焦點所在。第二節嗰度話俾我聽，當向聖所舉手，稱頌耶和華。喺聖經嚟講，舉手咧好有意義嘅，好有 meaning 嘅。舉手代表咩？祈求、仰望。舉手代表咩啊？代表祝福同埋稱頌。舉手亦都代表咗降服同埋敬畏神。經文我就唔特別同弟兄姊妹讀啦，你可以 cap 低圖其實喺聖經裏面有好多嘅地方都有提到呢幾個嘅重點。所以你要記住一樣嘢啊，當主領或者牧師叫你舉手敬拜讚美嘅時候，你唔好覺得呢個係一個宗教儀式。哇，我舉手敬拜讚美就靈啲啦，舉手敬拜讚美咧就同神近啲啦。唔係呢個意思。絕對唔係因為呢個宗教動作做咗某個動作之後咧，你嘅禱告就正啲佢冇舉手或者佢手舉一半又唔舉一半又冇咁正，唔係咁嘅意思，而係當我哋舉手嘅時候有祈求仰望嘅意思，或者我用另外一句說話嚟講，當我哋生命裏面最需要神嘅時候，我哋係咪更加應該將我哋嘅手舉到最高去到呼求神咧？就好似你遇溺嘅時候，你嗌救命都嗌得大聲啲啦，係咪？你嘅手都盡量伸得直啲，希望人哋睇到你啦。類似咁樣嘅意思，類似咁樣嘅意思。所以唔係一個動作，係表達緊你內心嘅姿態表達。其實基督教好多時候都係講緊嘅，透過一個外在嘅行為去到表達內心裏面一種嘅信仰。例如我哋嘅聖餐，係咪啊？透過餅、透過杯去表達我哋嘅信仰，表達我哋對上帝嘅盼望、指望同埋佢嗰個約，係嘛？我哋透過水禮、浸禮去表達我哋真係我哋願意歸入基督。你會發覺好多時候透過外在嘅行為去表達我哋內在嘅信心。阿們。所以敬拜唔係隨隨便便嘅，敬拜我哋要知道我哋嗰個真實嘅專注係去到邊度嘅。大衛詩篇27篇嗰度去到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咩？我哋要有一件事，我哋曾經求耶和華，我哋仍然尋求，就係一生一世住喺耶和華嘅殿中，瞻仰佢嘅榮美，住喺佢嘅殿中求物。即係話聖所代表咗神嘅同在，敬拜者舉手嘅方向係代表緊我哋期望渴望神嘅同在，我哋喺當中同神相遇。所以親愛弟兄姊妹，我會鼓勵你咩？唔係淨係喺教會裏邊敬拜讚美。我哋有啲嘅詩歌常常背誦喺我哋嘅腦袋裏面，當我哋需要嘅時候，可能我哋喺巴士啦，可能我哋喺浴室啦，可能我哋喺度切緊菜嘅時候啦，洗緊衫晾緊衫嘅時候啦，嗰個地方當我哋去到舉手，當我哋去唱讚美敬拜嘅詩歌嘅時候，嗰個地方就係我哋向神禱告嘅時候，嗰個嘅地方，嗰個敬拜讚美嘅地方。我會鼓勵弟兄姊妹唔好淨係聽詩歌，聖經冇俾我哋一個聽詩歌嘅觀念。當然聽詩歌都好好嘅。
聽詩歌都係好正，好多詩歌都好正。但我會更加鼓勵你嘅係，我哋去唱，我哋去敬拜，透過我哋嘅行為去到表達。敬拜唔係向人哋 show off，話俾佢聽我哋有幾叻啊！敬拜唔係舒緩我哋嘅情緒，而係將我哋嘅焦點心思對準神。唔好覺得尷尬，因為我哋敬拜嘅焦點只係神，神係我哋唯一嘅觀眾，我哋係表演俾佢睇，我哋去獻呈我哋嘅敬拜讚美，我哋唔需要你隔籬嗰個，就好似大衛昔日去迎接約櫃嘅時候，佢都唔介意佢係君王嘅身份，都係好盡情嘅敬拜，即使被佢嘅皇后去到藐視都好，但係佢都仍然去到敬拜讚美。我識一個牧師去敬拜讚美，當初佢因為佢帶嗰個嘅聚會係老人家比較多啲嘅，但係佢好想咧鼓勵啲老人家都好盡情去敬拜讚美，佢放低佢牧師嘅身份，同敬拜隊一齊站喺台上邊。當敬拜隊音樂一起嘅時候咧，當時佢都唔年輕噶啦，我諗都50、60歲噶啦，佢就一路跳，一路咧就敬拜讚美喺度咧，好似抹玻璃咁樣，喺度跳十字舞咁樣。我其實我都唔係好表達得到佢嗰個形態，但係總之佢就喺度跳，哈利路亞讚美主，一路敬拜讚美。佢嘅潛移默化裏面，亦都感動到一班年長嘅弟兄姊妹，都同佢一齊去到敬拜讚美。弟兄姊妹，係啊，牧師都有偶像包袱嘅，有時我想話俾你聽，但係牧師都係一個榜樣，站喺台前邊敬拜讚美，去鼓勵緊弟兄姊妹都一齊去到敬拜讚美，讓我哋嘅敬拜讚美，我對好想追求神，好想渴慕神，好想表達我哋內心對神嘅渴慕。嗰個嘅核心，嗰個核心，嗰個嘅觀念勝過我哋尷尬，特別華人教會好多尷尬，哎呀好怕醜啊，又呢樣嗰樣，我哋唔好勝過呢啲嘅尷尬好嘛？所以咧，我要更加要鼓勵你，亦都講多個見證啊！有一次就係亦係啊，去到一間教會，新加坡嘅教會裏面，當我哋去到呢間教會嘅時候咧，哇！突然間見到前排係空咗喺度嘅喎，咁我就好好奇啦，點解前排吉咗嘅？跟住有啲弟兄姊妹就話：係啊，教會啲弟兄姊妹咧，book 咗架旅遊巴士接載嗰啲有即係坐輪椅嘅人去到敬拜讚美，翻嚟教會崇拜。你知坐輪椅咧，隻腳唔喐得啊嘛，係咪？咁我第一下就欣賞教會啦，哇！教會真係好好啊，有呢個嘅安排，讓咧真係有需要嘅弟兄姊妹咧都被照顧得到，可以翻到嚟教會崇拜。我覺得呢個已經係好正啦，係咪？但係跟住之後令我最敬佩嘅地方係咩咧？又係啦，當敬拜音樂一響起嘅時候，佢咧因為坐輪椅啊嘛。的而且確，佢係唔識跳嘅，神蹟都冇喺呢一刻發生，但係佢哋嘅手仍然喺度讚美佢哋嘅神。七個弟兄姊妹講緊咩啊？今日我哋有手有腳，哇！我真係好佩服嗰啲弟兄姊妹，即使坐住輪椅，佢哋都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到盡情去敬拜神。係啊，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嘅敬拜個核心或者係嗰個核心嘅地點唔再係喺耶路撒冷嘅殿。但係約翰福音2章嗰度話俾佢聽，耶穌基督成為真正嘅殿，甚至乎哥林多前書都話俾我聽，聖靈就喺我哋裏面成為聖靈嘅殿。所以向聖所舉手，某個程度上就係我哋個焦點喺神嗰度，唔再係自己。親愛弟兄姊妹，讓我哋今日去學習一件事情，舉手獻上敬拜，我哋去歸翻俾我哋嘅神。最後要同弟兄姊妹分享嘅係，當我哋敬拜嘅時候，提醒我哋稱頌同埋賜福係一個循環嚟㗎。第3節話，願造天地嘅耶和華從錫安賜福俾你哋。頭先我講咗啦，係咪？一開頭我都有提弟兄姊妹就話，原來呢個嘅賜福咧係原文啊，呢個中文聖經譯做祝福稱頌，原來同佢嗰個賜福咧係同一個字根嚟噶。喺希伯來文嘅文化咧，讓我哋咁去理解，原來當我哋講到祝福嘅時候，原來神咧亦都係一種或者我再講多次。原來當我哋提到我哋去向神去稱頌嘅時候咧，原來神嘅祝福咧亦都同一時間咧係會賜下來，仿佛係一個循環一樣嘅。我哋向神去到敬拜禱告、敬拜讚美，亦都有真係上而下嘅賜福。嗱，唔知弟兄姊妹咧有冇唱過一首詩歌咧，叫做 10,000 Reasons 有一首歌 10,000 Reasons 咧就係可能英文版就叫做 Bless the Lord，Oh my source 咁樣唱啦，係嘛？Bless the Lord，弟兄姊妹可能第一下就會諗，咦，祝福主，點樣祝福主咧？主點會係要我哋祝福咧？所以你會發覺好多中文嘅詩歌都好叻噶啦，已經即刻翻譯做頌讚主心珍重，頌讚主啦，係咪啊？所以你會發覺係啦，從呢度一啲嘅詩歌，我哋都可能睇得明白到，原來祝福同稱頌
彷彿係一個循環。人去舉手去稱謝，神同一時間要去伸手去到賜福俾人，係一個雙向嘅交流。所以當人去向神去到敬拜讚美，神從錫安去賜福俾人嘅時候，亦都講緊一件好重要嘅事情。弟兄姊妹，敬拜讚美從來唔係單向，唔係就係翻嚟念口簧，你唱歌俾神聽，而係你永遠要記住喺敬拜讚美嘅時候，神都在。神悅納我哋嘅敬拜，神都願意喺當中，神會同我哋講說話，神會俾我哋有啟示，神會俾我哋有感動，神會賜福我哋嘅家庭，賜福我哋嘅工作，賜福我哋嘅生命，賜福我哋嘅教會。頭先我哋開頭第一節，我哋第一段我哋講話黑暗，原來當我哋講到喺黑暗我哋敬拜讚美嘅時候，嗰個賜福都會，嗰個恩典都會臨在。同樣地，呢個唔係一個迷信嘅公式，但係卻係聖經裏面真真實實提醒我哋一個敬拜讚美之後，神同我哋一齊，並且與我哋同在，佢嘅恩典賜下嘅一個嘅明證或者係一個見證，讓我哋都能夠帶住一個信心去到敬拜，亦都帶住一個信心去到領受神奇妙嘅恩典。我教會咧有個姊妹咧就叫做 Doris 係佢為到屋企人嘅關係，其實長期都感到好苦惱、好煩啊。因為一啲嘅問題佢解決唔到啦，特別結婚嘅時候，佢處理唔到啊，即係因為你都要結婚要同屋企人處理好多問題噶嘛，但係佢同屋企人有好多問題咁樣。咁啊，與此同時咧，佢嘅男朋友咧又唔變通喎，成日都逼佢嘅未婚妻就話：喂，你快啲同屋企人傾啦，唔傾唔掂啊，令佢咧好大壓力。亦都令佢好灰心啊！不過咧，即係鼓勵弟兄姊妹作為老公啊、男朋友，就千祈唔好咁樣啦，係嘛？即係呢啲叫做即係而家現今嘅術語叫做花式自殺啦，即係咧好似咧就喺度逼佢老婆做一啲嘢咁樣。咁啊，佢嘅呢個姊妹咧就好懊惱啊！咁啊，完全唔知道點做，又灰心啦，又懊惱啦，一諗起一啲過去嘅歷史經歷，又傷心啦，又憤怒啦。咁啊，當佢揾我去同我分享呢件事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唔知可以點做。我只係同佢講，不如我哋一齊禱告，我哋一齊去敬拜，然之後我哋將你嘅交託俾神。我相信神咧會喺當中會到俾你有指引，會帶領你。神喺當中咧會預備。咁啊，於是之後咧，我哋一齊禱告敬拜啦。然之後佢回到家中咧，佢都繼續去讀詩篇，用詩篇咧繼續去稱謝神，去到讚美神。點知喺有一次嘅食飯嘅聚會當中，喺毫無準備嘅底下，佢經歷咗神為佢開路。竟然呢件事情咧，唔使由佢親自開口，並且係由佢嘅父親主動去將所有佢心裏邊覺得好困難要處理嘅事情，一五一十，妥妥當當嘅去到安排好，傾妥好，並且係平心靜氣咁樣去到完成。哇！感謝主，有冇俾掌聲？耶穌嘛，即使你喺屋企嘅當中讚美神，神開路咁正，竟然乜都唔使自己搞就搞掂。仲要喺個食飯嘅聚會當中，佢唔單止解決咗一件事情，而且係讓佢喺個聚會嘅當中食飯嘅裏面，佢明白佢屋企人嘅難處，亦都感受到屋企人對佢嘅愛。親愛弟兄姊妹，神唔係淨係幫我哋解決件事，有好多時候神幫我哋解決最核心嘅問題。家人成為咗佢嘅糾結之處，上帝亦都成為咗喺當中去修補佢同家人嘅關係。可能未必完全解決，但係至少踏出咗第一步，讓佢有一個門口去進入去解決呢個姊妹生命嘅問題。佢經歷咗神嘅，佢向神稱謝，放心交託俾神，亦都經歷咗神信實嘅賜福同幫助。人要向神去到稱謝，舉手向神稱謝，神亦都願意去到伸手賜福俾人。我要總結啦。當我哋喺夜間敬拜嘅時候，當我哋去敬拜嘅時候，提醒我哋越係黑夜，越係夜晚，越係要敬拜。提醒我哋嘅敬拜對象只有神，亦都提醒我哋，當我哋稱謝嘅時候，神都好樂意去賜福俾我哋。願我哋喺敬拜嘅當中，嘗試舉手啊，嘗試喺最無力嘅時候倚靠佢，挨住佢啊，繼續去禱告交託啊。喺最黑暗嘅裏面，好似主耶穌一樣。喺客西馬尼園最痛嘅時候，佢都求神攞走個苦杯，但係既然冇攞走嘅時候，佢順服，佢禱告，就喺當中順服喺神嘅旨意，注目喺耶穌嘅身上。讓我哋一齊有個禱告，特別好想為到當中我哋嘅弟兄姊妹，如果你正經歷緊你生命裏面嘅黑暗、黑夜、孤單，
正經歷緊你生命裏邊嗰種嘅憤怒、掙扎、挑戰，讓我哋一班堅強嘅弟兄姊妹去向你發出一個呼籲，來稱頌耶和華，轉目向耶穌，勝過呢個灰心，勝過現實嘅挑戰，經歷主嘅帶領，讓我哋一齊同心禱告。主，我為到咧真係喺家中，即使我哋今日冇實體嘅崇拜，冇現場嘅聚會，但係我哋卻咧真係聖靈咧，你喺我哋各自嘅家中裏邊你動工，為到咧打開手嘅弟兄姊妹，特別可能佢心中裏邊經歷緊黑夜、掙扎、挑戰、憤怒、灰心嘅弟兄姊妹，當今日咧我哋真係一班好強壯嘅弟兄姊妹，佢哋分享嘅見證，佢哋所經歷緊嘅一切，我哋真係有能力嘅時候，我哋去發出一個呼籲，來稱頌耶和華。鼓勵呢啲嘅弟兄姊妹，打開手嘅弟兄姊妹，特別佢今日咧要領受你嘅恩典，領受你自己嘅同在，俾佢咧有所依靠。呢個依靠唔係別嘅東西，乃係咧即係主神，你成為佢哋嘅依靠，你成為詩歌、山寨、磐石。我哋多謝你，讚美你，求你祝福，求你賜恩喺眾弟兄姊妹身上，奉耶穌基督嘅聖名禱告祈求，阿門。祝福大家。感謝主。好，跟住咧，我哋接住落嚟咧，我哋會一齊唱一首嘅回應詩嘅。主啊，我甘願全獻上，一切所有歸於你，一生行事盡依靠你，日日與你不分離，一切全獻上，一切全獻上。主耶穌，一切全獻上。主啊，我將所有獻上，在你腳前俯伏拜，世俗一樂甘願捨棄，求主悅納我心願，一切全獻上。一切全獻上，顯於愛我因主耶穌，一切全獻上。一切所有全歸耶穌，將我身心全獻上，求主賜我愛心能力，更賜我天上福氣，一切全獻上，一切全獻上。主耶穌，一切全獻上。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好嘛？主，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咧今日一齊嚟到去喺陳家宇牧師當中佢嘅分享裏面咧，我哋能夠去領受，真係我哋需要成為一個咧係喺神你面前好盡心盡意盡性盡力嘅敬拜者。所以神啊，求你都幫助我哋。頭先我哋所唱呢首詩歌，一切全獻上，成為我哋嘅祈禱，將我哋整個人你獻呈俾你去敬拜你，唔怕醜咁敬拜你，盡力嘅敬拜你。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咁咧，我哋多謝陳家宇牧師嚟到去
俾我哋有咁好嘅教導啊！頭先一路聽嘅時候咧，我都覺得非常之興奮，因為聽完阿陳牧師講之後咧，我哋都即刻覺得係哇，好想即刻敬拜，好想即刻敬拜啊！咁啊，都鼓勵大家啦，即係無論喺屋企啦，或者咧係下個星期啦，翻到嚟教會啊，無論你係喺早堂嘅，我哋係傳統模式嘅嗰個敬拜方式啦，或者係午堂嘅，我哋有成隊樂隊嘅現代敬拜讚美嘅方式咧。無論如何，我哋都好似陳嘉怡牧師所講咧，我哋真係成為一個盡力盡心盡意嘅敬拜者啊，好冇？好咁咧咁嚟緊嘅時間咧，會有少少嘅家事報告會同大家嚟到去分享翻嘅。咁啊，大家可以睇翻個 PowerPoint 當中啦，我哋嚟到去講翻嗰個嘅家事嘅報告。咁呢樣嘢咧就係嚟緊嘅8月2號啦，喺呢一個嘅早上嘅9點半咧，我哋係會有長者嘅主日學嘅，咁就會係由阿陳姑娘啦嚟到去負責嚟到去教嘅，咁都鼓勵咧係早堂嘅弟兄姊妹，咁亦都可以咧係嗰日咧朝早早啲翻嚟啦，9點半就翻到去咧，可以一齊嚟到去喺崇拜前咧上呢一個嘅長者主日學先。咁另外咧，陳牧師即係我啦，我咧就會喺8月4號至到8月7號嗰幾日咧就會係放大假嘅，咁啊暑假陪啲小朋友啊，咁所以咧就嗰個星期嗰幾日咧就如果有任何嘅突發事咧，都歡迎大家可以嚟到去揾阿陳姑娘啦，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有時真係 WhatsApp 我咧，其實我都收到嘅嚇，咁啊冇問題嘅咁之後就禮拜日嘅時候就再見啦嚇，OK。好，咁咧，因為咧，我放假緣故啦，所以咧，原定8月6號朝早9點半嘅嗰個晨早鬆一鬆咧，就會暫停一次。咁但係8月20號嘅嗰個朝早9點半嘅晨早鬆一鬆咧嘅運動班咧係會正常嘅。咁啊，弟兄姊妹留意翻啦。咁但係咧，就算我嗰日嘅晨早鬆一鬆係暫停都好咧，8月6號朝早10點半嘅早禱會咧，同埋8月20號嘅早禱會咧，都係會如常舉行嘅。咁所以留意翻咯嚇，特別如果你翻開晨早鬆一鬆嘅，咁啊8月6號嗰朝早咧就唔使咁早翻嚟啦，就10點半翻到嚟就早禱會先，咁就可以噶啦。好，咁另外咧8月8號同埋8月22號咧，朝早嘅10點半，我哋繼續係會有以樂團契嘅，咁都鼓勵弟兄姊妹一齊出席啦，亦都係可以邀請一啲嘅新朋友參加啦。特別如果有啲咧佢喜歡唱粵曲嘅，咁因為咧我哋每次以樂團契之後咧都會有呢一個福音粵曲嘅練習嘅。好，咁嚟緊咧喺8月15號咧，我哋教會就有一個係新嘅講座喎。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嘅兩性相處嘅講座。咁咧今次咧我哋就非常開心啦，就係邀請咗咧係風雨同路人嘅創辦人同埋總幹事馮小姑娘咧嚟到去做我哋嘅嘉賓講員。咁馮姑娘咧佢係一個資深嘅婚姻同埋家庭治療師嚟㗎，有超過10幾年咧去做一啲嘅婚姻嘅治療啦，同埋一啲嘅夫妻嘅一啲嘅輔導等等嘅。咁今次咧喺呢一個講座咧會同我哋分享嘅咧就係學習與不完美嘅伴侶好好相處，特別係探索到呢一啲原生家庭背景不同嘅人，兩性到底可以點樣好好咁嚟去溝通咧？咁咧嗰個嘅講座日期就會係8月15號，時間係夜晚嘅7點鐘至到9點鐘，係星期六嚟嘅。呢一個係一個免費講座，亦都唔需要報名㗎。咁咧歡迎所有嘅弟兄姊妹啦，無論你係即係已經結咗婚嘅，或者你係拍緊拖嘅，咁你想學下點樣嚟到去即係同你嘅另一半溝通，或甚或你係未拍拖，你將來將來要拍拖，你都想學定先嘅，咁都歡迎你咧可以嚟到參加。咁亦都呢個嘅講座又唔係淨係我哋教會弟兄姊妹歡迎嘅，咁亦都包括埋你嘅朋友啦，任何嘅新朋友咧，我哋都歡迎大家嚟到參加嘅。咁可以留意翻，即係特別我哋都會將呢個海報咧係喺透過 WhatsApp 發俾大家啦，亦都喺教會嘅嗰個壁報版當中咧亦都有嘅，咁可以大家嚟到留意翻啦。好，咁另外咧，仲有就係咧，呢一個8月16號，特別係我哋教會嘅會友啦，係啦，已經受浸會友都要留意翻啦啊！咁啊8月16號咧喺早堂崇拜之後咧，我哋就會係嚟到舉行今年度嘅會友週年大會同埋呢個嘅月會嘅，咁所以咧就記得啊，所有已經係受浸嘅信浸嘅會友啦，或者轉咗會嘅會友啦，都記得要出席呢一個嘅會友嘅週年大會啦，喺8月16號當日。好，咁另外咧就2025年度嘅核數師報告咧已經係貼咗喺教會嘅嗰個壁報版當中啦，大家可以自由嚟到查閱。咁如果有任何嘅疑問咧，都可以向鄭正賢執事嚟到去查詢嘅。
好，咁另外咧，8月27號至到29號咧，我哋會有一個嘅暑期嘅青少年營啦。咁啊，感謝主，咁咧呢個叫心靈健身房嘅青少年營咧，我哋男仔已經係滿咗額噶啦。咁啊，sorry，女仔，sorry，講多次，女仔已經係滿咗額啦。咁男仔咧，我哋仲有2個位嘅，咁啊係歡迎初中啦至到大專生嘅。咁如果仲有朋友仔想報名嘅，咁都請盡快就聯絡我啦。好，咁另外咧，我哋喺9月6號咧，我哋嗰一日咧，教會就會有一個嘅戶外崇拜暨呢一個嘅教會大旅行。咁我哋今次呢一個嘅教會大旅行咧，就會喺位於薄扶林嘅香港傷健協會嘅營會嗰度咧，營地嗰度咧嚟到去做舉行嘅。咁收費咧就係成人係200蚊啦，60歲以上全職嘅學生同埋一啲嘅親友啦、新朋友啦，咁個收費就會100蚊嘅。咁都鼓勵弟兄姊妹，咁你可以嚟到去報名啦，亦都可以邀請你嘅親友咧嚟到去報名噶啊。咁報名咧，你可以係直接去聯絡正人執事啦，或者咧係聯絡同工啦，又或者咧我哋稍後咧我哋都會透過大家小組嘅組長咧嚟到去幫大家嚟到去問翻大家嘅報名嘅情況嘅。咁啊注意咯嚇，咁啊記得我哋嗰一日咧係9月6號會有一個嘅戶外崇拜同埋教會嘅旅行嘅。好，咁另外咧就係嚟緊嘅呢個星期啦，就係7月30號至到8月1號咧，咁就會有一個叫Live Game 嘅生命衝擊營啦。咁我哋今次咧教會我哋有28個弟兄姊妹啦嚟到去報名參加。咁咧報咗名參加嘅，記得喺7月30號朝早嘅8點30分就要翻到嚟教會集合。咁我哋嘅旅遊巴咧就會9點鐘就會出發㗎啦。咁啊，我知道咧，Idy 之前咧亦都係已經將嗰個嘅入營嘅須知咧係透過 WhatsApp 咧係 send 咗俾大家。咁啊，大家就要留意翻咯啊！嗰幾日咧，你要點樣嚟到去帶啲乜嘢衫啊，帶啲乜嘢你嘅注意嘅事項啦，嚟到去個營會當中。咁亦都邀請無論你有冇報名今次嘅營會啦，咁都邀請你為到今次嘅營會嚟到去祈禱啦，特別為到天氣啦，因為咧即係如果係黑雨嘅話咧，嗰個營地係會唔俾我哋入嘅，要等個黑雨停咗啊先至可以入得，咁所以都係比較麻煩，咁所以都特別要為到個天氣祈禱，同埋都為到新朋友祈禱，因為我哋今次咧28人當中咧，我哋有11個人咧都係新朋友嚟㗎，所以都特別為到呢班嘅新朋友祈禱，我哋好期望呢班新人朋友可以喺個營會當中咧經歷神啦，甚至係決志信主啦，咁咧都特別為到呢件事嚟去祈禱啦。好，咁我哋今日咧嘅報告咧就係咁多，我哋一齊咧嚟到去誦讀我哋今個月嘅金句啊！好，我哋開始啦。正因這緣故，你們要分外地殷勤，有了信心，又要加上德行；有了德行，又要加上知識；有了知識，又要加上節制；有了節制，又要加上忍耐；有了忍耐，又要加上虔敬；有了虔敬，又要加上愛弟兄的心；有了愛弟兄的心，又要加上愛眾人的心。彼得後書1章5至7節。好，弟兄姊妹，咁咧，我哋接住落嚟，我哋會一齊嚟到唱一首嘅詩歌，讚美一神。讚美一神，萬福之源，天下生靈都當頌言，天上萬軍也讚主名。同心讚美父子聖靈，阿門。接咗落嚟祝福嘅時間，請各位低頭領受祝福。願你哋眾人能夠喺聖靈嘅幫助之下，都喺基督耶穌嘅裏面，成為一個盡心盡意盡性愛主敬拜上帝嘅敬拜者。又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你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好，弟兄姊妹，咁咧，我哋今日嘅聚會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啊，順帶一提，因為咧天文台已經係講咗咧，係12點40咧先至會係將嗰個嘅8號風球除下，所以我哋今日嘅5堂崇拜咧係會暫停一次㗎。咁啊，各位下個星期日見啦。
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呢個係咧，再再見，見。拜拜。咁 user data 呢度咧。我係要離開。